我哋咧今次呢條片咧有個計劃啊，就係咧點樣講啊？阿婆嚟屋企幫我哋睇狗，其實咧就係同埋阿婆去旅行。係啊，呢個就係俾阿婆嘅驚喜啦。行咯，帶阿妹去狗酒店啊！你跌倒啊，唔俾你上去啦！真係傻啊你！同阿大家姐講咗，你睇下聽日翻上去啦你。你真係傻嘅，我又唔使。唔係，講錯咗，我哋唔放心你喺香港，就聽日你跟埋我哋去旅行。所以阿妹而家咧就去狗酒店。咩啊？你聽日我去旅行㗎？係啊，你聽日一齊去旅行好唔好啊？梗係好，點解唔好啫？咁咪呃我嚟？咁啊你落嚟，聽日咪點去旅行啊？你又跌倒啊！你嚇死我啊！真係跌倒真係去唔到，都唔知點算啊！真係。小意思。咁擦傷啫係咪？哦，擦傷啫冇瘀到。阿妹唔知係咪聞到味啊？睇下佢覺得奇怪，哎呦，點解佢個床會喺架車度嘅咧？咁樣，阿妹已經好耐冇試過去狗酒店啦，5年前啊，陰公豬啦阿妹。嗰陣時阿妹家姐陪佢一齊係咪？係喎，家姐依家唔喺度啦，哎呦，要乖啊，知唔知啊？阿婆心情如何啊？好開心，又有得去旅行啦！突發旅行喎，呢個係。係咧，又話叫我落嚟睇啊 Mila， 原來落嚟同我去旅行。哦，喂，好開心啊！我哋知道你跌親，我哋個個嚟陪你旅行啦，係咪好 surprise 啊？而家唔使用呢啲你部咩嚟㗎？介紹翻呢個係好出名嘅 foodie 啊，呢個。我表妹啊，多謝大家。我而家採訪翻阿婆先，頭先咧係點樣嘅？哇！一入到嚟，行到即係檢查啲證件嗰度，哇！原來我成家人都喺度喎。對上一次我哋成家人一齊去旅行，好似已經係台灣都已經講緊，我仲讀緊中學喎。係啊，跟住咧，你喊啊？好開心，流眼水啊！佢哋點樣呃你㗎？可唔可以講下個呃你嗰個情況啊？我真係唔知㗎。阿女去旅行就叫我翻嚟同佢睇住隻窩窩咁，所以乜都冇帶。原來佢哋一早就有預謀嘅。好搞笑啊，係兩重驚喜喎。本身就係話睇狗，點知就同我哋去啦，但係就未知係全家一齊去嘛，係咪？可能跟住仲有驚喜喎。嚟啦！我哋呢個最後一個嘅驚喜就係我阿婆個契仔啊，我哋嘅契舅父啊，我而家仲要準備佢行出嚟咧，佢見到舅父個樣係點樣啊？你哋快咁多嘅，特登啊嘛！好似我阿媽驚喜。係咯，明明知道嘅喎。係冇十有咩感受？有咩感受？好開心啊！連阿仔係咪估唔到咧？生日 trip 啊，呢個係我阿婆嘅，好似日本嗰啲阿婆啊，依家阿婆。係啊。因為戴一頂帽之後有啲似假婆婆啊。係啊，影得晒得幾好睇啊！媽呢頂帽。我襟針係我媽整嘅，又係嗰啲法式刺繡啊，幾靚啊！我哋呢7日嘅行程咧就會自駕遊嘅，咁啊 book 咗2架7人車，應該可以裝得落我哋咁多嘢。我哋 total 10個人，我哋籌備咗好耐㗎。其實咧，你之前上一次落嚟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唔小心漏口講咗，因為我唔知你唔知嘅。其實我都漏口講過。冇啊！你哋幾時有漏口講過啫？關於電話卡嘅，跟住我即刻我唔係嗰陣時我仲喺屋企咧，係咁睇沖繩嗰啲片，跟住就話啊，到時大家一齊去邊啊咁樣有講嘅。唔係啊，以為話第二日啫嘛。係啦，好彩你又唔算醒目，所以咧就估唔到。即係阿婆真係蠢啊！真係。邊一個驚喜最大啊？你估唔到啊？驚喜咧，你話放阿 Mila 去酒店，乜原來係我落嚟去日本㗎。去到機場咧，再見到佢哋幾個咧，真係好驚喜。點知去到日本嘅機場見到 BB， 我個先至更加驚喜。補充翻啊，舅父咧佢係喺美國度住嘅，佢特登喺美國飛過嚟嘅，即係平時好少見啊。幾年先見一次面。即係我哋咁一家就試過，即係計埋舅父咧就第一次咯去旅行。係啊，全家嘅話。喂，我哋睇緊阿妹喺狗場上面嘅情況啊，佢好似仲未好習慣喎。唔係喎，佢都起碼唔會成日黐住嗰個姐姐。係，好得意啊，跑得。
好似挾持人質咁樣啊！將阿妹挾持住咗，跟住每日影啲片俾我哋睇，報平安。哇！我哋等咗9個字啊，勁肚餓，所以即係肚餓咧就食咗嘢先嚟攞車啦。頭先係搞文件啫喎，依家仲要去 check 下架車有冇污糟啊，有冇爛啊花啊咁樣，睇下我哋係咩車先。新款 Sienna， 哦，好得意喎，即係要2架7人車先得喎。咁 Q 多喼，我哋因為等太耐啊，所以依家咧就求其附近咧有咩嘢食咧就去咗揾咗先，出發！哦，一波3折啊！揾到呢一間睇下幾多人，好肚餓啊！但係個樣好似好味咁喎。咁我而家教大家少少日文啦，就係咧，如果我想要一份呢一樣嘢咧，你就可以講これをお願いします。呢個係店主推介嘅麵嚟嘅，似大家食嗰啲手攪麵啊。咁呢度啲麵咧，頭先見個餐又係800幾yen，你個麵都係800幾yen，咁個 set 好似抵啲喎。我影下細咗個 set 度，又有飯又有炸嘢，天婦羅40零蚊都抵食喎。我好期待我嗰個啊！我嗌咗個神秘嘅嘢食啊，黑色嗰劈嘢咧係一個墨魚汁咯，我估係。好，而家試下呢一個，佢個麵底咧係同你哋嗰個唔一樣嘅喎，扁嗰隻嚟嘅喎。好似乾炒牛河咁樣啊！咁搞笑？唔同平時食意粉嗰啲墨魚汁嘅意粉，但係好味，不過唔係想象中嗰隻味啦。乜都黑晒啊你！係嘛？我哋嚟到第一個行程就係今日其實係冇行程嘅係咪啊？我哋不嬲都係冇行程嘅，隨意啊隨意啊！即係見附近呢度有啲地方行，咁啊嚟咗呢個 Outlet 啦。呢個 Outlet 就叫做Ashibina係咪咁讀㗎？大概啦。咁啊有 Gucci 啊、Beams 啊，即係大路嘅牌子咯都。我呢班屋企人咧全部都係 shopaholic 嚟嘅，購物狂嚟嘅。佢嚟到就即刻話快立一轉睇下啲咩品牌，然後咧就有策略性咁樣去買佢哋想要嘅嘢咯。見到咁多個 gift 就知咩事啦。幾得意呢個？哦，呢個係依家周街成日好多人用嗰啲網紅袋啊，好輕嗰啲，6600 yen 嘅喎，6600 yen 即係講緊300零蚊咋。呢啲帽幾好睇喎，望落去好似冷帽啦，但其實裏邊係有你嘅喎，好得意喎。哦，即刻已經戴呢頂帽啦，咁我個頭就唔使成日有條辮咁搞笑啦。咁咧啱啱咧又學咗一句新嘅日文咯，就係我見到有頂帽啦，咁舊噶嘛。如果你想問下佢有冇件新嘅咧，你就可以講これは新品ですか？咁咧就係新品就係新㗎啦，これは就係呢個。呢個有冇新貨咧？咁啊 Gap 都有 Outlet 嘅 ，Gap 本身都已經好平㗎啦喎。呢度 Crocs 有沖繩限定嘅公仔啊！呢張超舒服喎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呢個 Outlet 真係唔算大啦，真係選擇唔多。呢度都唔多遊客，我發覺呢度都係本地人嚟呢度多，真係真心係買下啲出街3萬蚊就 OK 嘅。不過係因為我哋咁啱今日未有行程，咁附近有個咁樣嘅 Outlet 就嚟咗先。我哋之後應該會去成個沖繩最大嗰個 Outlet 嘅，咁我哋之後再介紹啦。但係都有收穫。嚟日本咧一定要扭蛋啊！點解咧？因為扭蛋係最平嘅。你見到佢300 yen 啦，跟住香港唔知點解咧，佢係冇跟翻個指水咧嚟減翻價喎，都係賣緊30蚊喎，即係對緊10嗰陣時嘅價錢嚟喎。但係我哋依家呢度咧就10零蚊就可以扭到隻蛋啊，貼近翻啲以前我哋細個嘅5蚊10蚊個價錢咯。因為香港黐線嘅30幾40蚊，50蚊都有啊！扭蛋啫喎，細細隻啫喎，所以咧嚟到日本一定要扭蛋。我咧啱啱因為咧行完 Gucci 咁咧，我拎住杯嘢飲，鋪頭咧就唔俾咁樣真係飲嘅，所以佢俾咗個紙袋我嚟裝住佢。跟住頭先咧，我上去揾我阿爸阿媽咧退稅嘅時候咧，之後佢以為我買咗 Gucci 嘢，跟住我都冇唱 yen，邊度有錢買 Gucci？而家就睇下咧姨丈阿婆啲咩反應。點解又買咗咩啊？搬嘢喎，買箍到錢喎。買咩啊？垃圾。做乜去攞多人個袋啊？佢話攞嚟飲啊，俾佢就攞個袋裝住，係啊。你條接你啊！我哋而家準備咧買酒翻去呢 Airbnb 嗰度一齊飲一齊食嘢，正啊！哇，日本啲酒真係好平啊，全部千幾 yen 咋，就算連埋稅都係好平咋，香港買好貴噶，假嘅，太知唔係真蟹肉啦，阿婆。呢啲都係扮蟹腳。啊，呢啲就係。呢啲仲假啦，阿婆。嚇？蟹肉標係咁㗎。好啊。刺身啊，買唔買啊？刺身都要買㗎喎。30幾。買啦，攞啦。咦，阿子嗰份880。咁你睇啦，唔好眼闊肚窄喎，我哋頭先食咗好多雪糕喎。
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去一個 Airbnb 度啦。咁但係咧，距離我哋頭先市區呢啲地方咧，要成1個鐘車程。我哋而家咧準備就要去呢個 highway 啦。日本咧去 highway 咧係要俾錢嘅，可能習慣咗喺香港啊。你睇下咧，外國咧成條路，如果對面冇車冇剩嘅話咧，係冇乜路燈㗎，黑麻麻㗎。頭先咧俾咗張飛咧，就喺呢度俾錢嘅。唔係，睇下你邊度嚟咯。頭先我哋係邊度入，所以我哋張飛就有俾嘅。300蚊啊嘛，加70 yen room tour 啊！哇！哇！哇！佢哋交房，交房啫。其他咧，睇先，呢個係公家廁。哇！爭咁遠嘅，點解呢啲房嘅待遇？上面呢？上面係天台喎。我哋成棟租晒嘅，好嗨先呢！頭先上面有2個廁所係咪啊？一個套房，一個公廁，跟住呢度又有一個廁所。呢個廁所就淨係屙嘅啫，真toilet嚟嘅。個廳好靚呢。我哋住下邊啊？等你唔使行去咩？下面呢就係個車房啦。就直接行嚟。呢間房就俾阿婆。哇！呢度有4張床喎，但係仲有得沖涼添喎。即係 total 4個屙屎嘅廁所，3個沖涼咯，即係 total。哇！好開心呢！未試過咁樣 book 成間成棟咁樣去旅行嘅。我哋就算我係買中嘅標塔，我係堅定。食嘢。下一集就會帶大家去沖繩必去嘅美國街，睇下我呢個購物狂又買幾多嘢，同埋帶大家去超級大嘅 Ian Mall 啊！一定要睇啊！